仲有咩性格特點啊？舉一個例子去到說明。阿瑩蛇，你咁靚仔，你梗係樂於助人噶啦。哇，你咁樣衰，你梗係性格好邪惡噶啦。會唔會可以睇樣知性格噶？唔會噶嘛。我哋睇啲乜嘢人嘅乜嘢先會知佢性格噶？行為。冇錯，我哋睇佢做啲乜嘢先知佢性格噶嘛，係咪？而呢個人喺文章做嘅行為就可以用嚟作為答題嘅例子，所以我哋呢個叫做性格題鐵三角，性格、行為、例子，我哋一齊睇睇啦。俾人嘲諷嘅時候，佢好快反擊嘅，呢一個行為可以叫做係一個乜嘢嘅性格呢？機智。冇錯，我哋要用聰明或者機智呢個性格嘅。咁好啦，呢度我哋一齊寫翻低佢啊。孔融，記得加村名號啦，是一個機智的人或者聰明的人。咁樣答有冇滿分啊？梗係冇啦，因為我哋啱啱講咗啦，有行為睇咗佢性格之後，我哋要用例子，呢個行為就係例子啦。所以我哋要將個行為抽翻出嚟，因為當他面對別人的嘲諷時，他能作出反駁。